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跟呢個金淘天下去汕尾，純玩2天，食足6餐，乘車時間大約3-4小時左右就會到㗎啦。翻到嚟我哋中國啊，中國有句問候説話啊，就係小力食咗未啊？未啊！咁我問咗師傅食咗早餐未啊？琴晚嗰餐冇食，今朝有食。係啦，如果師傅今朝早唔食早餐咧，唔俾佢開車㗎嚇。我第一啊，好歡迎大家參加我哋金淘旅行社嘅呢個2天熱辣辣火熱嘅食咗未啊？我哋食6餐所以咧就大家唔使分心係嘛？咁日本咧就有個日本有好多啲早餐嘅但係咧佢哋中意食海鮮啊，所以咧我哋今次喺金淘旅行社，咁我哋啲團友咧係嘛都好識揾啊！我哋24位23位團友咧都好識得揾呢個特色就係海鮮嘅。如果有邊位團友食飯有啲其他嘅要求，可以同我講聲啊！好啦，咁歡迎大家我哋呢個食足6餐。今日中午一餐，下午一餐，今晚有自助餐，聽日又係咁啊！所以咧，嗰個10日6餐啊，係嘛？又有早餐啦，有下午茶啦，6餐一個超嘅升分得好間好係嘛？最緊要北上消費食得好啦，係咪？咁酒店咧上面寫住咧有行軍泳池啦、健身房啦、桑拿房啦，係咪？入邊咧有啲團友好食品啊！咁我哋今日中午咧都會食咗個海鮮餐，有咩好嘢食咧？買個班子幾點食到咁樣食咯可以食足6餐就好啊！咁啊，係啦。阿梅啱你又食足6餐，食足6餐嘅大食。係啦，我哋喺福田呢，大約坐咗3個鐘頭呢，先嚟到汕尾啊！大家都好肚餓啦，因為而家都下晝1點鐘左右。咁佢哋呢已經飲緊呢個雞骨草豬骨湯，都好清甜啊，幾好飲啊！呢個湯我都飲咗2碗。咁呢個係煎肉餅、水煮魚蛋、招牌滴水鵝、梅菜炆豬肉、煲仔煎魚、清蒸石斑、炸多春魚、茄汁蝦碌、炒椰菜好甜、蠔仔煎餅、薑葱炒蟹。我哋而家行緊入去咧，呢個叫做紅牆。而家咧好曬啊！就由呢度入去參觀呢個紅牆。咁咧有部分咧紅牆呢啲頂都裝修緊。咁我哋咧就跟住行入去啊！今日天氣幾好啊，曬到個個都暈咗喺度啊！哇，反晒光啊！我都睇唔到咧，究竟影唔清楚？呢邊又有。犀利啊！頭先咧
啲朋友話咧，呢個澎湃烈士啊，係啊，烈士嚟。佢姑姐喺呢度附近住噶，所以上次話嚟咧過佢哋鄉下咧，唔知上次係幾時咧，仲有幾個保鏢一齊咧傍住佢啊，幾十年啊，犀利啊！紅牆星火，汕尾市人民政府澎湃銅像廣場。咁我哋而家行入去睇下。呢度咧全部咧都係紅色噶，因為佢咧就係用個名叫紅牆啊嘛。呢棵咧寫住龍眼，應該係龍眼樹，但係龍眼樹啲龍眼唔見，有龍眼。雞蛋花呢棵前面呢棵叫雞蛋花，跟住咧啲花咧就黃黃白白啦，所以叫雞蛋花。成隻雞蛋咁樣啊！跟住前邊嗰棵咧就係木棉樹，咁前邊咧就係呢個平民醫院舊址啊！呢一座啊平民醫院舊址入邊有冷氣啊！而家呢個氣溫係32度。呢個平民醫院呢，就係海豐縣一個縣級文化保護單位嚟嘅。咁類型呢，近現代重要嘅史蹟啦，同埋代表性嘅建築。公佈時間就係1963年。咁佢係清代嘅育嬰堂。1921年10月呢，就改建為婦孺醫院。1925年係國民革命軍東征後呢，佢縣政府咧就去擴建咗為平民醫院啦。凡係農會成員就免診金啦，同埋藥係半價嘅。同時舉辦咗好多醫療人員嘅培訓，為咗呢個農會輸出咗大量嘅醫務人才。喺1928年呢，國民黨呢軍隊攻佔咗海豐後咧就停辦啦。咁海豐解放初期呢，呢一度仲曾為呢個海豐縣人民政府辦公嘅地點。我哋而家飲下午茶喺呢個萬家福客家油茶入邊。呢啲係油茶。會加呢啲花生啦，客家油茶，客家油茶，同埋呢啲係炒米，炒米啊，加落去一齊飲喎，係咯，不管先，跟住再加埋嗰啲花生啊，同埋炒米落去。以前我哋學校先有呢啲茶。咁而家加少少炒米，少少花生，係啦，咁樣嚟飲噶，試下好味我哋。炒米加花生同埋油茶，都幾得意啲味道。係第一啖有啲苦咯，跟住飲落去啊，甘甘地咯。咁有一碟魚腐小食，哎呀，俾我倒瀉晒啲汁添，正啊！跟住有啲菜咧，撈落去嗰啲茶嗰度㗎，原來。有啲蝦仔啦、菜啦、粉絲同埋菜脯，再加落嗰啲油茶入邊嘅。嗱，而家佢加咗落去啦。加緊。汕尾嘅特色喎，有菜啦，又有啲咩米啊？呢啲叫炒米啦，花生啦，幾好食喎。咁呢個咧係健康產品嚟嘅喎。咩番薯啊？番薯嚟嘅喎。咩名啊？叫蜜香番薯咯。呢個好似豆腐啊！呢個係客家豆腐角。點嗰啲好似嗰啲酸醋咁樣，有啲蒜頭啊！老細又請我哋23人包團，我哋到咗海迪溫德姆酒店純玩2天。
我哋上咗房啦，嗱，夾萬啦，神褸啦，拖鞋啦，雪櫃，同埋有啲奶茶咖啡啦。咁呢度仲有個大浴缸、洗手盆啦，獨立式嘅洗手間啦，仲有個企缸啦。呢個浴缸都算好大啊！松麗式廁所介紹完，2張雙人床都算光光猛猛咁啦。部電視都好大部，出邊呢個景都唔錯啊，好開揚啊，好開揚，好靚啊！出邊今日個太陽真係好猛烈啊！蛋撻、西餅、沙翁，咁多飲品任你揀啊！好衞生乾淨，全部都。今日淨係得我哋呢個團㗎咋，冇其他團啊！蟹啊，東風螺啊，啲全部都辣嘅，呢3個，加埋呢個4個蜆都係辣嘅。凍蟹、蜆、蝦，哇！燒鵝啦、腸仔啦、豬頸肉啦，同埋雞，好靚嘅壽司，同埋生果盤、三文魚、吞拿魚。欺凌魚，橙色嗰隻係咩魚啊？都係欺凌魚啊？哦，墨魚同埋嗰隻鯛魚，呢啲係粉麵嗰啲配料。牛丸、魚蛋、雲吞、貢丸同埋麵啦，有菜。紅燒豬肉。蜜豆炒牛粒、香蕉本地鮮大魚、白切雞、白灼菜心、豬腳薑、炒飯同埋炒牛肉河。桃膠雪耳糖水、金湯粗糧盅，即係好似嗰啲雜米粥咁啦。蟲草花燉龍骨、山藥排骨湯，即係淮山啦，淮山排骨湯。蘿蔔炆牛腩、雜錦豬肚湯、酥皮湯、蒜蓉蒸扇貝、三文魚骨同埋牛扒煎嘅，墨魚腸。即係煎魚仔，咁呢啲係未整之前嘅嘢啦，咁可以攞俾師傅去煎啦。識嗰啲咧係墨魚腸啊，第一次見嘅，同埋都未食過。有好多牛扒啊，而家呢個三文魚骨都好食啊，仲有啲可樂啤酒。雪糕都好多款啊！荷葉蒸鮑魚、蠔仔餅、炒椰菜、水煮豬肉丸、蒸魚、椰菜花炒肉片、魚蛋炒青瓜、
小米餃、秀珍菇炆矮瓜煲、白灼蝦霸王花湯、薑葱炒蟹蒸鵝。呢度就係二馬路。好，跟住領隊。哇！呢度好多生果賣啊！成間賣生果。謝師傅滷水鵝啊，傳統滷味道啊，好大陣滷水味啊，好正啊啲味道。汕尾特產零食批發，有免費茶俾你試啊！左右喐就得㗎啦，呢個位教佢。你而家教死咗？入邊有花生㗎，味道咧 OK 嘅，你又唔會太甜，好味。